喂，夏姨啊，你冇聽到啊？你仲係人咩？你做啲咁嘅事情，真係我正所謂咧，畜咩咩咩生都不如啊！真係嘅，竟然同自己嘅契仔搞埋一齊喎，你真係亂晒龍喎，離晒譜喎，阿夏姨。喂，唔敢講嘢啊！唔承認係嘛 ？OK， 唔承認唔緊要嘅。而家我哋又處理，佢唔敢講嘢，唔敢承認啊嘛。我哋處理嗰個陳明輝，唔使理佢嘅。OK， 阿助理，你再將嗰個陳明輝打通。而家呢個老嘢唔敢講嘢吓，唔使理佢，一陣間一齊收拾。你頭先揾咗人過去係嘛？好，喂，陳明輝，又點啊？你呢個食軟飯嘅男人，你竟然同一個老嘢喺埋一齊，而家喺想霸佔人哋屋企啲家產，你信唔信？而家我送你入去啊！喂，你啲主播仔喺度亂噏得乜嘢啊？我食咩軟飯啊？我點聽你第個大男人咧喺度砌我兩間我，小心我告你啊！話你聽，告我 ？OK。家人們，辦大事打出嚟，我哋啲兄弟到咗現場啦，兄弟到咗現場啦，而家咁樣先，3、2、1，同我衝入去撳低佢，撳低佢，撳低佢，哎呀，似你同我撳低佢，砌低佢，哎呀，似你，放開你，先同我熬佢一餐先，熬佢一餐，熬佢。同我熬佢，熬佢，仲唔承認係嘛？唔承認係嘛？哎呀，似你呢咁樣嘅渣男，佢竟然即係同個老嘢搞埋一齊，啲咁後生人真係不知所謂，真係哎呀，似你真係，熬佢，熬佢，老大你又報咗我啊！如果唔係咧？我話你聽，我連你隻冇家都插埋啊！好，唔承認係嘛？俾你聽啲筍嘢啦，呢個係你自己講噶。咁啊，係嘛？喺我面前咁逛嚟逛去，萬一邊一日我真係控制唔住點算啊？你聽我點收佢啊？你嚇你㗎，你話依家點算啊？你點樣呢啲嘢啊，平哥？嗱。呢近排咧，我睇到一間嗰啲門市鋪嗰啲鋪頭啊，哇！嗰啲地鐵頭先嗰段錄音係邊個講噶？係咪你講噶？仲唔承認？喺度抵賴啊！你以為我冇證據啊？冇證據我肯定唔會捉你噶，知道未？你同我講究竟咩回事？如果唔係，我就收拾你啊！冇好啊，平哥。我都係俾呢個白爺婆呃噶咋，一切都係佢指使我噶，我唔敢唔聽佢噶，係我被逼噶。呢個白爺婆呃你嘅，你同我講，你真係想娶呢個白爺婆結婚啊？啊？你以為我真係咁蠢咩，平哥？就咁啊個白爺婆啊，幾廿歲啦，我半隻眼都睇唔上佢啦，係嘛？個面上嗰啲皺紋咧，可以夾死槍蚊型啦。我同佢喺一齊咧，就為咗嗰啲屋企啲銀紙同埋嗰啲魚糖啫嘛。係佢啊，一直勾引我，對我糾纏住我啫嘛。你冇唔要面啦！你哋就係着同一條褲嘅，狼狽為奸吓！你同嗰個老嘢係着同一條褲嘅。而家我問你。阿黃曉妮勾搭過你咩？你同我講實話，如果唔係，我送你入去啊！有冇做過？冇做啊！我講實話係啦，冇。佢事實咧係冇勾引過我，係我咧想霸皇上宮啫，但係佢唔俾啊嘛，所以我冇得手啊。OK。好啊，陳明輝啊，你陳明輝，我今時今日先睇清你嘅真面目啊！你居然咁樣講我啊，有冇搞錯啊？原來啊，一切你都係已經係有計謀嘅，你就係呃緊我。明明係你啊，係你對我啊上咗心思噶。我老公啱走嗰陣時冇女噶咋，你就走到我屋企嚟，我以為你係幫我個老公嘅啫，我真係冇諗到你係女。哎呀，對我咧飛奶啊，我想反抗啊，但係你話啦，我一個白爺婆有咩辦法？我都冇你力兄弟
呀，然之後你就用甜言蜜語嚟攻擊我，你話你中意我，家話咧嗰啲烏蠅都夾死幾隻啊！你又氣又知你啊，蘋果，你快啲同我做主啊！你兩個係着同一條褲㗎咋，一個懸打一個懸崖啫嘛，黃蓋打周瑜啫嘛，你同我講扮晒蟹啊！嗱，阿陳明輝，你同我講你點害死阿曉麗嘅老豆嘅，同埋佢嗰個女婿俾你累到冇咗隻腳嘅，你同我講。我講嗰日發大水咧，我將河入邊嗰啲鯉魚嘅閘偷偷打開咗，個白衣公咧驚個魚走咗喎，咁咪諗住去河度關咗個閘，結果水大，個腳一滑就俾水沖走咗啊！本嚟咧，我想係俾個教訓佢啫嘛，但係呢個結果唔係想我想要噶。咁啊，周亮咧嗰單事咧係我使錢嗌人哋做嘅，我想俾個警告佢啫，冇諗到佢為咗幫我擁到我落車啊，咁啊所以腳冇咗咯。佢為咗幫你拱咗你落車，所以自己俾撞咗車，自己腳跛咗。你話你要幾咁筍啊？你嗰個阿曉麗嘅阿爸俾你害死咗吓，你知唔知你有幾咁筍啊？已經足夠你食花生米噶啦。阿陳明輝，而家你同現場班兄弟咧過去相關部門去處理，聽到未？拉走佢！阿助理叫啲人拉走佢，拉走佢，拉走佢！哎又似你嗱，而家我同你講阿周紅霞阿姨啊，你咁懵丙啊，你同呢個衰佬係着同一條褲噶，你都要負起自己嘅職責，你一陣間都要過去部門解釋吓。我又會去啊！哎呀，對唔住啦，平哥，我錯啦，我知道錯，我而家真係有啲後悔，呢個衰鬼佢竟然係呃我噶！哎呀，我算啦，咁樣啦，我啲銀紙咧都係攞俾我女婿睇咯，好唔好啊？阿女啊，對唔住啊，媽俾人呃鬼咗啊！媽幾日歲人真係冇面見人啊！哎呀，你睇咗我都係你阿媽嘅份上，你唔好將我媽送入去啦，好嘛？媽幾十歲人啊，我冇幾多時間噶啦。我今日聽晒平哥噶，你嗌我都冇用。平哥啊，今日咧我上嚟求助你，我所有嘢咧都聽晒你嘅，你幫我，你點樣講我就點樣聽住你嚟做啊！今日呢一單嘢，你阿媽都要負責任，將啲銀紙追翻嚟俾你去攞去俾你老公睇病，呢個第一件事情。第二件事情，你嗰個第二件事情，你嗰個阿媽都要跟相關部門啲人過去解釋清楚吓，知道未？而家就咁樣，係，所有家門係，而家咧呢件事情就咁搞啦。呢個你阿媽真係為老不尊啊！你以為就咁樣一個道歉就可以算數啊？唔可以就咁算數。我唔知你阿爸過身嗰單嘢有冇可能同你阿媽都有關嘅，不一定，所以要去解釋噶。如果有問題嘅，佢哋自己都要負責任噶吓。OK， 就咁樣搞。好，多謝晒平哥，多謝晒你哋，係咁啦。係咁，拜拜。